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風雲聯盟啊！咁我係 L 啦。今日開呢個 talk 呢，吹水回應遇吐槽。咁啊想講翻啦，咁做咗呢個幾月度啦，YouTuber 啦叫做，我唔知算唔算啊？你哋覺得啦？咁就想回應翻少少嘢啦。咁你哋都 comment 啦，係咪先？咁我都要回應翻嘅。咁呢兩三個禮拜啦，近我都諗過呢，即係好冇唔玩 YouTube 呢？因為大家都知啊，咁我哋仲係一個學生啊嘛，咁有功課啦，又要温書啊，唉，話說聽日有一個默書，一個 quiz。攞命啊！真係啱啱去完旅行啫，唔使咁啊！總之呢排好忙啦。感覺上好似拍片呢樣嘢呢，就點講咧？即係總之就好似覺得咧拍片阻住咗你好多時間啊！咁即係我哋。你唔好以為好簡單啊！拍個生存真係，星期一係就 Ivan 唔得閒嚇，跟住一係華啲唔得閒啦，禮拜二咧日日都唔得閒嘅。不過講俾大家聽，最唔得閒嗰個係我。咁係啊，就時間都好煩啦。你知佢哋多才多藝啊，一係就去 school band 啦，又去唔知咩領袖訓練嗰啲好煩啦，又課外活動 ECA 啦，麻鬼煩，係咯，好難就時間啦咁。都唔知想講咩，越嚟越悶啦，咁話說啦，睇翻自己啲個人片啦，真係悶到死嘅，我自己都覺得悶啊，攞出嚟俾你睇，想 delete 晒佢真係咁鬼悶。咁話說 Ivan 啦，都同佢講過下類似嘢，咁佢又好老土咁同講句啦，叫我真係相信自己啦。其實啲片都 OK 嘅，咁佢咁講啦。咁咁話啲話齋咧，亦都真係，咁佢哋嘅都話可以練下自己講嘢咯，拍片咁。唔想咁快唔玩喎，好似啲爛尾喎。咁我真係想練下講嘢啊！我都唔知自己講乜嘢，而家咁鬼悶。咁呢，想講翻啦。咁當你見到呢條片呢，見到我哋有片出，即係代表我哋得閒啊。咁都夜。咁都想講翻。我嚟緊呢都會即係重新包裝翻自己啲片啦，叫做咁。而家失敗啦，咁鬼悶，又啲解咪玩衰晒啦，又唔跟劇情啦。咁嗰啲老實講，其實嗰啲都係為拍而拍嘅啫。咁嚟緊呢就會啲質素就高啲啊，係咯。睇翻我個own page 啊，咁個片頭呢，劣作，都係咯，即係睇個片頭啦，想重新包裝過啦。講翻啦，咁話說呢 Ivan 呢北上啦，新年咁買咗好多嗰啲。咩 Assassin's Creed 啊，好似唔知有冇啊？咩 Alan Wake 啊， The Walking Dead 啊， Hitman 啊買唔到啦。咁就想拍啲 gameplay 啊，咁玩翻其他唔同類型 game 啊。我就算係應該都唔好再拍嗰啲嘅，嗰啲周街都係太無聊啦，係咯。咁大家都知道晒點破關，再睇已經好無聊嘅事嚟噶啦。
咁我都清楚嘅呢樣嘢。咁啊，唉，玩翻啲其他 game 啦，話說話啲啊，又咪仔啦，成日上呢個 Steam 啊。如果大家知 Steam 係咩買 game 嘅平台啊，咁啊睇下有冇其他特別啲嘅 game 啊，咁同大家玩下先。係啦，咁係啦，回應翻啦，咁吐槽下啦，唉真係好鬼死個功課。唉，好啦，咁今次呢個 talk 呢嚟到呢度啦，咁啊係時又要溫書啦，唉，咁係啦，咁喜歡嘅就喺下面撳個 like 啦，老土說話嚟啦。咁如果你想睇我哋幾時出片，咁就撳左上角個訂閱啦，你中意啊，咁下次再見啦，拜。